大家好，今日咧就講下濕疹，小朋友嘅濕疹對家長嘅影響。家長咧見到啲小朋友咧就又起晒疹啊，然後咧又可能流血啊，唔開心啊，瞓覺又瞓得差啊。家長咧就其實仲辛苦過啲小朋友，尤其是咧就係當佢哋面對歧視啊。有啲家長話俾我聽咧，就係坐巴士啦。同個小朋友一坐落去咧，隔離啲人即刻起身彈走咁樣啦，咁樣咧就覺得好難受啊，好唔開心。有個家長咧就話俾我聽，佢咧就係喺內地落嚟香港嘅，咁個小朋友咧又有濕疹，咁於是咧又用咗好多錢喎，然後咧就第二個小朋友都係有濕疹，咁佢咧就直情覺得好掹整啊，咁咧個奶奶咧又話佢話你懷孕嘅時候食咗啲乜啦？你去做咗啲咩事啊？搞到啲小朋友咁樣啊，咁令到佢咧就係覺得好，佢都唔敢返鄉下，覺得都唔知點樣交代，然後咧就係又面對好多歧視，好多內疚自責，其實嗰啲情緒好複雜嘅。見到個細路仔辛苦，佢自己仲辛苦，個細路仔瞓唔到覺，夜晚黑佢又幫佢呵住啊咁樣，連佢自己都瞓唔到覺，咁咧。外國有個研究咧，就係發覺啲濕疹嘅小朋友嘅家長咧，每日瞓得6個鐘㗎咋，或者少啲啊。因為個細路仔係咁拗啊，要保護佢，唔好俾佢拗，去幫佢呵下，幫佢搽 cream 啊，乜嘢咁樣啦。咁所以咧就係夫妻關係亦都會受影響啦。就你賴過我賴你啊，大家都猛整，因為咁樣咧就係好唔開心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發覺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咧，就係我哋透過我哋嘅研究咧，發覺家長如果佢放大咗濕疹呢一個病徵啊，或者呢個咁樣嘅小毛病咧，佢將佢放大嘅時候咧，佢自己嘅情緒啦，佢嗰個家庭關係啦，佢嗰個日常嗰個睡眠質素啦，佢全部咧都受影響嘅。咁所以我哋要解決一個活動嘅問題咧，就係要教啲家長佢哋自己要點樣去處理呢啲困難。家長好多時咧就會話會唔會斷尾嘅咧？咁我好中意中文大學兒科教授咧，就係佢話你估係老鼠仔咩？斬咗條尾就斷尾咁？呢個係一個自身免疫系統嚟噶嘛？我哋要諗下點樣同呢個病咧共存，然後咧當個小朋友大啲嘅時候咧，佢過咗16、18歲咧，佢慢慢會好嘅，大部分都係會好返嘅，冇咁嚴重嘅。咁樣咧就係會唔會傳染啊？好明顯係唔會傳染嘅。會唔會遺傳啊？咁實際上真係會遺傳嘅數目咧，亦都係好少嘅。要注重食乜嘢啊？唔食得乜嘢啊？好多家長咧就覺得好大壓力啊！嗱，佢又唔食得呢樣，唔食得嗰樣，有9000樣嘢都唔食得。於是咧就係去邊度咧開 party 乜嘢咧，都係只可以食自己帶去嗰啲嘢，令到個小朋友亦都好唔開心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去諗下，我哋個目標係要去令到小朋友開心，令到小朋友佢自己接納話我係一個正常小朋友，不過我有濕疹啫，濕疹好小事嘅，唔好將佢放大。咁你要安慰小朋友，而好多時咧，其實個事實咧就係細路仔冇乜所謂嘅，係啲家長好緊張，將家長嗰啲緊張咧就轉移咗俾啲小朋友啊。咁所以我哋嘅研究咧就係發覺，家長如果學識咗放鬆，學識咗無限量包容，睇少啲呢個濕疹，睇少佢啊，將佢縮細，將細路仔嘅其他能力放大，呢個先係最緊要。好錫個小朋友，佢有濕疹一樣咁錫佢，無條件咁接納佢，呢個先係最重要。所以我哋要學得尊重小朋友，信任佢，尊重佢，同埋俾佢個人嘅空間。當我哋自己作為家長心靈富足安樂嘅時候咧，啲小朋友亦都會舒服好多嘅。咁所以
我哋亦都要話俾小朋友聽，話濕疹只係你嘅生活嘅一小部分嚟嘅咋。我呢，無論點樣呢，都係會好錫你，你都係媽咪或者爹哋嘅寶貝。我哋係好珍惜你，你係要同正常小朋友一樣咁樣成長。咁所以我哋去建立我哋共同嘅親子關係，唔好放大呢個濕疹嘅狀況。當然你要睇醫生，你要治療，你要搽呢個皮膚膏或者其他需要嘅嘢啦嚇。過敏源嘅嘢都要小心，但係反而更加重要嘅就係自己安樂安心咧，呢個先至可以係俾你嘅小朋友最大嘅空間成長。祝福大家。